會在數十秒內電話要關，但米高峰要開，切勿過分愛愛。射燈已開，喇叭已開，各就各位，你在我在。是呼氣要關，我呢啲心要關，請看着這大舞台。心得我心解，一場著愛，這首歌快將自轟炸襲來，你就讓那狂勇記留開，對將全場也覆蓋。表演我情到你另眼相看，將抑壓能量在台上釋放，攻克這天堂，揸路鋒芒，讓我今晚做國王。幾百萬鐵歌輪流上榜，記下一段段風光。不管以後誰稱霸稱王，難及我今晚聲勢壯。成績已開，再不會改，炸藥已在8步以內。牆壁炸開，地殼天花炸開，將宇宙變做舞台。伸出我聲帶已經一早唱開，這首歌快將似轟炸襲來，你就威宏冇份嘅。狂任記留開，會將全城也覆蓋。表演我直到你另眼相看，將抑壓能量在台上釋放，攻克這天堂，揸路鋒芒，讓我今晚做國王。幾百萬闕歌輪流上榜，記下一段段風光。不管以後誰稱霸稱王，難及我今晚聲勢壯。射燈燒了都不怕，將單我負責吧。喇叭燒了都不怕，讓我清唱助興吧。將抑壓能量在台上釋放，攻克這天堂，揸路鋒芒，讓我今晚做國王。幾百萬闕歌輪流上榜，記下一段段風光。不管以後誰稱霸稱王，能及我今晚聲勢壯，不可交別人。過目不忘，亦能任意變天性。氣浪。歡迎大家嚟到香港何濟公止痛退散前中年好聲音亦都好多謝我哋嘅鍾醫生隆重登場。上一集睇過鍾一生為我哋14強加持，呢一集我哋有鍾醫生。我哋正所謂咧，就要拉下票㗎嘛，係嘛？阿 Jeremy。係，圓圓你好，大家好，我係顧卓文，你哋好。翻嚟啦！你個舞台有冇啲好多回憶，真係好多回憶嗰啲 flashback 翻晒嚟？真係嗱，今次嘅身份就唔同啦。唔同咯。係啊，咁你覺得點樣拉票咧？拉票嘅就係今次我同趙俊成一齊合唱啦。咁睇下改編老師改編嘅，有少少 opera 嘅成分啦。哦，真啊嘛。係啦，咁但係有一種好似天使與魔鬼喺度爭鬥咁樣咯。哇，好複雜呢件事，係㗎真係要一陣留心聽先啦，咁樣係嘛？米哥，係我助你嘅善月情啊！哇，犀利喎！佢有呢一聲咁嘅打扮家咁嘅碌嘅話，都知一陣間應該唔簡單啦。佢真係不得了啊！今日一定見到個新嘅佢啦。好犀利，唔該晒，米哥。好啦，譚輝志先生 Hello，你好啊，係我真係不嬲都好欣賞你嗰啲舞步啊，頭先一路跳得好好，佢嗰隻隆重登場同啱啱開始學嗰陣時係一樣，係咪啊？好鬼中意睇你跳舞。咁啊，今日我嘅拍檔啦就係羅日軒嘅。咁啊，睇到呢個呢個時裝馬騮線啦，咁啊應該係長快高嘅。哇，咁啊好期待啊，真係，唉！係啊，大家
家多多支持啊！好多謝輝志，好啦，到你啦，鍾賢。咁啊，身為中二嘅重炮手，咁梗係揀中三嘅重炮手，我揀咗路陽。今日咧，我要俾大家睇下，即係唔一樣嘅路陽啦。係。即係唔會好似以往咁爆，但係當然係有爆嘅，但係都有柔情嘅一面。其實真係好期待喎又，好唔該晒，到你啦，劍文。係，大家好，我係 Kman 黃劍文。咁我嘅拍檔係曹越嘅。今日會以一個舞台劇嘅形式去呈現，希望將呢個愛情故事更加立體咁樣咯。哇！係啊，所以如果大家感動嘅話，希望評判俾多啲分我哋。多謝。好，你直接去評判度拉票。O K。唔係嘅咩？拉分，做得好好。好啦，亞希你好。亞希其實咧係失咗聲嘅呢個禮拜。為咗子瑩，我哋真係過千關斬六將，咁啊希望大家一定要支持我哋，你哋會睇到好唔一樣嘅我哋子瑩。好多謝亞希，到你啦。嗨，大家好，我係陳如飛，我今日嚟幫慘情王子任永健先生。咁我諗住感染下佢咯，係咯，一齊紅粉飛飛一下咯，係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全新嘅一個任永健啦，因為佢真係好努力。嗱，好多謝我嘅中二生啊，多謝你哋，好入去準備下先。Thank you。嗱，我哋除咗請咗中二生嚟加持。